大家好，今日 Foodie Jackson 咧就會去深圳，我哋嚟睇下有咩正嘢食，同埋係幾抵飯。我哋啱啱買咗嗰啲鮮榨果汁豉油，佢個 price 大概係20至30蚊 ，OK 嘅，幾抵。呢個係青蘋果茶，試下幾好飲，好有蘋果味啦，但係都有嗰隻鴨屎香味，我覺得幾特別。蘋果鴨屎香。我覺得佢好味啦，佢嗰啲肉係非常之有鹽焗乳鴿嘅味啦，其實係非常之好食。個叉燒咧好有呢啲煙燻嘅味啦，同埋個肉質咧係非常之腍，好好食。鴿雜炒。豬油渣。呢個係飯。呢個白糖糕，我哋試下呢個白糖糕。呢個馬蹄糕。呢個白糖糕好鬼乾脆，個味好奇怪。然後馬蹄糕咧就軟啦，然後佢個味道都幾好食嘅。大家好，咁我哋而家喺一間港式茶，呢個咕嚕肉有一試味。我就覺得呢個咕嚕肉咧都幾唔錯嘅。佢嘅皮係炸得幾脆，但係佢有兩個缺點，咁就係其中一個就係佢個炸豬肉外皮咧非常之個粉皮好厚，咁就變咗好似好即係一嚿粉咁樣，咁個豬肉就唔係太好食都，咁而且個汁咧都因為平時正常咧嘅咕嚕肉汁咧係酸甜，但係呢個就咁茄汁味，咁我都咁你同茄汁肉咁有咩分別咧？咁係冇乜特別分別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冇個香港咧咁好食，咁呢個咧係4分。佢話咧就係要傳承香港美食，但係我覺得佢憑佢呢盤咕嚕肉咧，完全傳承唔到。我哋而家去咗一間酒店食自助餐，去睇下有咩食。西瓜。我呢度都有個茶。記得 subscribe， 拜拜。真係電咗個腸粉落去，回歸大自然。